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咧終於都要拍 Minecraft 啦。咁我今日用嘅材質包咧就係呢個超普通嘅。咁我搞和平模式，因為我好驚。咁我哋今日就要玩飄飄島啦。咦？好。咁試下全螢幕。我全螢幕唔知點解走唔到路㗎。我唔知點解走唔到路。係咯，走唔到路。好，睇下有咩先。床、綠寶石同埋遊戲須知。咦？做咩呢？好，打爆個箱先。打木頭。應承咗大家咁多日，今日終於都可以玩 Minecraft，仲係可以出得聲嘅添。但如果我一陣間屋企人返到嚟嘅話呢，咁我都係冇得出聲。好，有樹苗啦。好，有樹苗就唔使啦。整個工作台先。整個木稿。我哋今日就留喺呢個島上面，因為我知道對方有一個係屬於本島噶嘛，即係唔係本島，唔知講乜嘢。即係大多數玩飄飄島人一開始都會整啲方法去對面嗰個島嗰度啦。但係呢，我哋依家未夠材料啊，所以我哋依家要喺呢度留宿先，喺呢個一開始嘅島嗰度留宿。因為飄飄島啊嘛。我依家列呢啲石頭。好似暗咗啲喎，仲今集我錄5分鐘嘅，大家可能話點解錄5分鐘啊？咁少咁樣，就係因為呢，我要錄完之後呢，我要校返佢加光啲先。我又有煤炭。我起咗一個唔好5分鐘啦，我起完呢個溫暖小窩就得啦。我都係第一次玩生存嘅啫，其實。我一開始都係玩創造。唔係喎，呢次第2次玩生存啦，應該係。鵝柳石。工作台呢，我俾我打咗啦。呢個咪夜晚咯。
瞓覺，膠豬。好，呢有蘋果。好啦，起完温暖小窩，呢個都唔算温暖小窩，係算啦，種嗰個樹苗先啦。呢又有樹苗啦。算啦，係我唔記得睇呢個先。感謝你遊玩此地圖，等陣先，食暗啲。感謝你遊玩此地圖。首先，在遊玩前，希望有幾條規則能遵守，請不要作弊，一定要開心的換 XD。另外，此地圖有4個成就哦。找到13顆地獄之星，打敗中介龍，建咗一個温暖小，建咗一個温暖小窩，建造咗啦。找到6個以上紅色字體的道具外，有紅色字體，即係已經係1個啦。好。好，咁今日嘅實況唔係應該係飄飄島真船呢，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希望大家like我或者 subscribe 我啦。咁我下集開始就會開始去嗰個小島啦。拜拜。